陸續會對陸續放監嗰啲人都係同樣會咁處理，因為我諗而家香港政府呢啲咁嘅杯弓蛇影嘅即係辦事態度，佢會覺得每一個放出嚟嘅人可能都係會有某程度上嘅影響力，即係好似佢哋每一個人都係代表香港大多數80%以上嘅市民。以前係有選舉嘅時候，真正選舉嘅時候，佢哋係佢哋嘅代議士。咁佢哋而家重獲自由嘅時候，一定係對於喺市民嚟講，都係會幫佢哋打咗一個強心針啊，令到佢哋士氣大增啦嚇。即係因為自己嘅人民英雄放監係嘛。咁我諗喺政府而家嘅即係處事方法入邊咧，我個人嘅睇法就係佢唔可以再俾香港人有追求民主呢方面嘅有士氣咯。咁所以佢哋就會陸續，我諗覺得任何一個放監嘅人，佢都會非常之即係嚴謹咁樣去控制佢哋曝光率啊。因為最簡單嘅比喻就係，即係政府而家佢哋做嘅事情都係好多旁門左道啦，即係無中生有啦。咁其實啲陰氣幾重嘅，即係佢哋做埋晒呢啲係咁反普通常識嘅事。咁但係放監出嚟嘅人嗰個氣場係好犀利㗎嘛，因為佢哋已經係為香港人犧牲咗。咁即係出到嚟重拾自由嘅時候，嗰個氣場係好緊要㗎嘛。咁陰咁重嘅香港政府應該就抵受唔到咁嘅氣場嘅，所以佢哋就即係唔會俾佢哋有一啲話太多嘅曝光率咯。可能就係之前同佢哋已經講好數，就係話你哋唔可以出現喺媒體嗰度。即係如果佢哋真係出現喺媒體，可能真係講唔定全城人夾道歡迎啊，係咪咁咧？係有冇講到數就唔知道啦。不過應該都係專登令到佢哋係即係低調啲咁樣出獄啦嚇。咁佢有冇去監視佢哋啊？或者係真係原來放翻佢入個大監獄嘅啫，咁樣有冇收佢護照？咁呢個大家就好難猜測啊。不過擺明就係佢哋唔會想俾市民即係有一啲任何嘅振奮啊咁樣嚇。咁佢哋係即係要繼續佢哋呢個論調，呢一個叫做仲係潛伏有幕後推手啊，香港有國家安全啊呢啲咁嘅荒謬嘅論調啊嘛。咁所以如果你話咁正氣嘅事件嚇，即係我哋嘅人民英雄放監，佢一定係會低調處理。係。咁對於呢個47人案，咁而家咧就似乎咧就放咗4個人，咁之後可能陸續都有放嘅，所以我覺得佢哋係首先打個預防針，係話你哋香港人唔好諗住話我哋放咗人出嚟，你可以採訪，可以聽佢哋嘅心聲，就以後放監可能都冇啊。但係佢哋有好多人係好長嘅刑期嘅喎，喺坐監可能有10年嘅刑期，咁長嘅時間係咪？咁佢哋失去自由，即係你對於講起自由啦，對於香港以後係有咩睇法咧？嗰啲更長刑期嗰啲人放出嚟嘅時候，嗰個震撼性更加大啦，係嘛？咁我覺得政府都唔會容許佢哋有咁嘅曝光率㗎啦，都應該係但係佢咁做冇用嘅，即係香港人自己知道應該係點樣樣去睇呢件事㗎嘛慢慢佢哋每一個放出嚟，政府越係咁做嘅，民憤就會搞到越大咯，係嘛？咁好令人好難化解點解政府睇唔到呢啲嘢。不過就似乎佢哋而家嗰個取態都係比較上愚蠢嚇。係。咁就講完呢個47人案啦，就我想問下阿周生近期嘅情況啦，因為我諗觀眾都係好關心阿周先生嘅，咁樣係啦，咁你可以介紹下嘛？冇乜特別啦，我都係過翻正常生活，近況都係一般係同以前一樣啦。咁都係繼續
希望自己喺英國嘅生意繼續做翻好啲，咁都係正面啲咁去做事咯。對我嚟講，香港政府咁荒謬，我覺得我哋都唔使出嚟點樣做咩特別嘅倡議工作㗎啦。佢哋繼續係咁做法，都已經係繼續幫我哋，即係大多數香港嘅市民，都好越嚟越好清晰咁樣分到個對與錯咯。我以前都好多時都提及到，即係基本上，我睇成個社會運動或者任何嘅民主運動喺香港，其實都唔係用我顏色嚟睇嘅。即係有人都問過我，就係話2019年之後你識朋友係咪都要小心，佢一定要係黃咧咁樣。咁我都係每一次都係同佢哋解釋嘅。其實我由頭到尾都唔係好着重去分嗰個顏色啊。我自己本身就係一個男人嚟嘅，咁我反而係集中都係去分一啲即係社會運動之後識到嘅人，究竟佢哋係好人定係壞人咯？即係佢哋係有品德嘅定係冇品德？有良心定係冇良心？有正氣定係冇正氣？我哋基本上而家都即係過咗咁多年嘅，越嚟越好明顯就係香港都冇得點樣睇話顏色嘅問題，因為好明顯就係支持政府嗰邊嗰啲人就好多都係好冇品啊，好冇良心啊，歪曲事實啊，指鹿為馬啊。基本上呢一紮人都係一啲好劣性嘅一啲香港人啊。咁幸好大多數，我個人相信80%以上嘅香港人都係好嘅，係正氣嘅，就係唔啱嘅嘢佢哋都會照講出嚟。咁所以就我覺得政府越嚟越走呢個論調，即係又喺度杯弓蛇影啊，話有幕後推手啊，又有國家安全問題，佢就越嚟越多人係會對佢哋嘅行為好反感啊。因為香港人都係即係一大班嘅聰明人嚟嘅嚇，咁就所以我哋自己就都係做翻自己咯，盡量都係去開開心心咁過生活，同埋即係自己嗰個即係處理好啲自己嘅生計啊咁樣。我哋啲倡議工作都係其實越嚟越容易做嘅，即係我哋都係每一次見到啲荒謬嘅事件，我哋就發聲，就指住佢哋話佢係荒謬就得㗎啦，都唔使點樣鬧佢，亦都唔使特別憤怒即係我都係次次都係會見到啲荒謬嘅喺任何新聞啊、Facebook 啊，見到啲政府荒謬行為，咪嘲笑下佢啊，然後即係